歡迎大家嚟到呢個又係陣風二啦，呢先就係第一次模組生存影片嘅第二 part，呢就第二 part 啦。至於如果你想睇翻 part one 嘅話咧，你就只需要去我頻道度揾。你未睇 part one 都係咁啦。你睇 OK 如果你未睇 part one 嘅，咁你就去我頻道揾翻 part one 嘅片嚟睇，跟住你再睇 part two。我哋片都係照樣有3 part 嘅。好啦，至於大家而家見到啦，我喺地獄。地獄咧嚟到嘅好少嘅，都係收納少少嘢，都係照樣中介龍，跟住談梅型珍珠啦，煉鋼啦，佢雕嚟我好似就有靈魂沙同埋雕嚟骷髏頭。而家諗住睇有冇詭異森林先，因為嚟打安德利嘅詭異森林先去到，順便睇你有冇下界要塞，又睇下啲運氣啦。我究竟有冇運氣咧？同埋我睇下好似條片有啲力咁樣嘅，我覺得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照樣嘅啫。我哋照樣，等陣你唔覺得怪怪地？你話，點解有個下字嘅下界個下？咁奇怪。我哋講詭異森林先。好啦，跟住首先，但係我飛去睇下有冇揾到先。我哋向超市煙火飛，但係飛揾到最好啦。撞板，飛換個一組先，冇煙火同埋舊字咁得。我哋再飛睇有冇。我相信我直覺就話畀我聽，呢度一定有詭異森林。咩料？力地唔緊要，睇下我再飛揾唔到，完全揾唔到係咩料啊！望到啦，飛！你睇下棵樹好似咁奇怪咁高嘅，睇下冇啊！棵樹咁高嘅點解？怪怪地喺嗰度，黐線。揾下冇到，有呢度有。佢劈佢，哇！梅型珍珠自由啊，中介珍珠自由，木板唔要，鐵唔要。而家要揾下界要塞，有冇下界要塞先？揾到未？連現神策怪龍，有。哇，爽！都係一次講過啦。呢啲就係咩咧？實力同埋運氣，頂級運氣啊！點解震住地下咁奇怪？有啲問題。一早練鋼隨便打嘅，之後你就要雕靈骷髏頭啊！雕靈骷髏頭。同埋呢度發現咧好黑嘅，你好似，因為我冇開夜視效果，所以勁黑啦。我眼就快慢啦，真係。我哋揾下雕靈骷髏先。點解揾到嘅？有啲冇揾到嘅，要全部死落嘅，要。繼續揾，飛。有冇條路？睇下有條路嘅。呢咩料？有啊，睇下佢條路，睇下有冇先。應該有嘅，冇啊！地獄堡一定有啊！地獄堡一定有喎，雕靈骷髏。睇下點解偏偏揾唔到嘅？先，嗰個係咪？要鹹盡史萊姆，睇錯啦，應該係3隻。再睇。喂，救命！隻眼就係慢啊，真係快慢啊！有冇先？有，揾到雕靈骷髏，啱我，好似係雕靈骷髏。要落去，
睇見啦，就嚟啦，終於嚟啊！咁耐應該你我頭交出嚟啊你！唉，真係爽，不是突然唔要啊！有啦，搵到兩隻就夠啦。哇，啱啱好有兩隻，好人兩隻兩頭三粒豆，佢收工。你啊，自己返去，一不得咯，入嚟。點咗？要入嚟。我應該係直接開打咯，直接開打。